西沙高柏。各位朋友早晨，我係深山大叔，今日踩單車。喜愛踩單車嘅朋友，你呢個星期踩咗單車未？今日踩去邊？打算踩去西沙啦，去下高柏啦，未踩過。因為啲車腳咧全部都去晒旅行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日單拖踩。今日又好熱啦，體感溫度去到38，咁慢慢踩啦。踩去西沙就好簡單嘅啫，沿住呢個單車徑啦，咁一路咧就向馬鞍山方向踩，咁你咧就會可以去到西沙，即係沿住屯馬線踩到去烏溪沙站，咁嗰度開始咧就會又再駁翻單車徑，咁就可以去到。又嚟到屯馬線嘅盡頭啦。屯馬線嘅盡頭咧，馬鞍山呢邊咧就係烏溪沙站。咁點解唔叫做屯烏線咧？屯溪線咧，嗱呢度嚟到呢度冇噶咯喎，個兜喺度噶咯喎。呢個就馬鞍山，馬鞍。啊！呢條單車徑又整好咯喎，西沙公路呢條嘅單車徑好靚喎，條單車徑。咁啊，高柏就直去，但係都係有好多嘅路口位咯，咁啊注意推車咯。嗱，如果有單車徑咧，咁啊話俾各位聽下，千祈咧就唔好踩出馬路。嗱，因為有架警車度咧，咁如果你過馬路咧，你係推車啊，你唔推車咧，你自己蝕底。因為我見過咧，喺邊度？古洞嗰邊咧，就企定人喺度咧，就捉你唔推車過馬路嗰啲人。呢度就應該係泥涌喎。嗱，個膊係特登整到咁高嘅喎，係咪特登啊？唔知啊，總之個膊就好高嘅。轉咗就係斜下。高柏再直去。咁啊，呢條單車徑咧就整得好靚，咁啊新整好嘅。咁啊，其實咧佢就係西沙公路嗰邊。咁呢條路點嚟咧？點去高柏咧？咁去到屯馬線最尾嗰個烏溪沙站咧，咁你跟住再接駁翻揾翻單車徑嚟行。咁然後跟住咧有一路直去，過咗井頭中村，即係斜下井頭中村啦。咁咧就再繼續直去咧，咁你又會見到呢個單車徑嘅路口。咁啊，沿住呢個路口咧，一路再嚟到呢度，跟住再轉左，咁你入面咧就係高柏。海央路。咁啊，難唔難揾？難揾，難唔難行？唔難行，條單車徑好靚，但係啲接駁位、啲駁口位咧就好高，咁所以咧就各位上落啊、出入嗰陣時咧就自己小心少少。
應該好多嘢飲喎，啤酒飲喎。滑板公園啦，有茅廁啦，有單車停泊處，泊單車出邊。高爾夫球練習場，有寵物公園，有遊樂場。有停車場，嬰兒車放置區，1至5 18蚊，6日22蚊。有高爾夫球車租，有三重基地產，戶外體育設施中心，體育報名，歷奇天地。阿煎散拉麵，阿煎散，應該食完喎，拉麵。阿芝散，味千拉麵，阿芝係味千咧，芝散，對面有牛奶冰室。上邊就寵物公園，呢度有間一田。帶你返。完，即係烏溪沙至到高柏呢段單車徑咧，已經係開通，即係唔使再踩行人路啊，唔使再踩馬路咧，就可以去到高柏噶啦。一望到個馬鞍山好靚，但係一定係俾啲樹啊〜嗰啲嘢遮住咗，使唔晒成個馬鞍。好多謝你哋收睇，歡迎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。好，拜拜。